存儲股啊繼續回吐喎，SNDK 啊、AMU 啊，全部都跌咗幾日，拖累大盤啊一齊向下跌啊。不過朱 Sir 一早提醒咗大家，似乎資金啊亦都唔係一面倒咁樣淡嘅，不過係轉咗板塊咁樣解啫。轉咗去邊呢？大家好啊，歡迎嚟到我基金經理人資費頻道，我係朱 Sir。我哋今日影片分析嘅內容啊，係純粹我個人嘅見解，並唔構成任何買賣建議嘅。今日啦係2026年嘅5月20號啊，星期三。首先啊，就恒生指數先啦。上集啊，我哋睇佢啊跌到咁上下咧，都可能啊會拉拉嘅。咁啊，今個星期啊翻嚟啊，都係喺25000啊呢一啲位咁樣去上落啦。我自己又偏向啦，佢仍然都係一個橫盤啊。恒生指數啊，應該咧就唔會話無限地冧落去嘅。咁但係呢個升幅亦都相對比較有限啦。畢竟啊，佢都橫盤咗係超過10個月啦。咁而且波幅啊，大部分時間都係好細嘅。而且你見到佢好多股票啊，咩板塊都跌到崩晒㗎啦。啊，騰訊啊、美團啊、巴巴啊，呢一啲平台股又崩咗，小米啊又崩埋呢一個啊，咁啊，所以啊，整體啊都相對嚟講係暫時都冇乜特別係好好嘅主題啦。咁所以我覺得啦，無論係投資或者投機啊，都係翻去美股好過啦。好啦，咁我哋啊亦都打開納指啊，咁啊呢幾日咧就有回調啦。咁我星期啊上個星期啊亦都有提醒我㗎啦。不過啦，我覺得個調整都係合理嘅，而且就算呢幾日大盤調整啊。即係 Google 啊，同埋 Apple 啊，呢一啲 mega cap 嘅股份咧，都曾經創過新高喎。咁所以我認為啊，目前呢個調整咧，就淨係啊，因為即係老生常談，股份升得過多啦，近排息率都相對比較高啦，同埋半導體啊回升得太過分啦，而且所引申出嚟嘅回調嚟嘅啫。咁啊，以指數嘅角度啊，我睇佢回調埋呢一陣咧，就可能會繼續向上噶啦。不過啦，亦都唔想呃大家啦。回調完之後咧，下一轉咧炒上去嘅股份咧，又未必係之前嗰啲嘅噃。呢個嗱，咁啊，即係啊，例如咁樣講啊，例如好似光通訊啊，我哋打開啊呢個 Lumentum 啊LITE 啊個圖表啦。嗱，下次啊，其實啦炒上去咧，就可能未必會炒去啦呢個。咁但係當然啦，Lumentum 咧我都唔係睇到無限下跌嘅。不過就係話跌到咁上下，就可能會形成一個上落嘅形態，上落市就冇乜吸引咯。好啦，咁我哋就係話，咁既然講咗一輪之後啊，下一轉啊，究竟會炒乜嘢咧？大家認為咁啊，當然啦朱 Sir 都係有自己嘅睇法啦。咁啊，最詳細嗰個版本咧，我哋就會嚟緊啦，喺最新嘅投資講座度去分享啦。不過呢一度亦都可以俾定啲 tips 俾大家。其實大家亦都唔需要太過 focus 落去科技股嘅呢個，不妨啊嘗試下爬懶少少去研究下一啲工業股啊，或者我哋稱呼為啊係現代嘅新工業股啊。呢一啲啊，例如會受惠 AI 啊，或者係機械自動化技術啊，呢一啲新型嘅工業股。咁其實啦，除咗啊美股之外咧，日本都有啲股票嘅噃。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你想咁詳細知道朱 Sir 自己嘅版本咧，咁啊想直接係抄作業嘅，咁就記得嚟緊參加我哋嘅最新美股新高後全方位攻略2026年啦下半年啦關鍵變數研討會。到時啊，我哋就會喺講座同大家分享翻2026年下半年價值千金嘅美股絕密見頂嘅走勢。咁到底美股幾時真係見頂呢？咁如果你想知道嘅話，朱 Sir 對於2026年下半年賺錢嘅睇法嘅。咁記得啦，點擊下邊嘅連結報名參加我哋呢個賺錢嘅講座，費用都係全免嘅。好啦，咁啊最後啦，英偉達嘅業績咧就盤後出㗎啦噃。不過咧都要提醒大家啦，其實英偉達倒業績你真係冇嘢好賭嘅，算把啦，收手啦。因為近呢3年即係講緊成12個季度啊，每次業績都係期權雙殺咁滯嘅。咁而且你睇佢而家個市值都係5萬億美金市值，你想佢升幾多咧？咁因此就係話業績後雙殺嘅機會係相當之高嘅呢個好啦，咁所以啦，我覺得啦喺呢個channel 裏邊啦英偉達嘅業績嘅前瞻咧都唔使點樣講嘅呢個 OK。咁不如啦，我哋講下另外一隻都係結構性上升嘅股王，不過係傳統類嘅股王啦。呢個就係 Walmart 啦。咁Walmart呢一個亦都係即將係出業績啦。咁我哋就去打開 Walmart 個圖咧，去做下一個業績嘅前瞻啦。咁首先啦，我哋見到真係好硬淨啦。呢個價格咧個小圓底咁樣兜咗上去咧，然後又去到一個所謂 record high。咁我哋都唔想呃大家啦。Walmart 嘅估值不嬲嚟講係偏高噶啦。咁而且咧佢好神奇地咧，佢個盈利增長咧應該唔係話你想象之中咁強勁嘅。咁啊市場嘅預期大概如下啦。嗰個營收嘅增長咧就大概6.6%嘅啫。咁每股盈利咧就可能因為規模效應嘅關係咧，就大概增長16%左右啦，就去到每股咧大概6毫半子。咁市場嘅整體嘅關注同埋分析師嗰個關注嘅地方咧，就喺幾個 point 啦。咁第一就係話整體往後嘅指引。喺整體啦，雖然市場預期 Walmart 份業績會唔差啦，
咁但係瑞銀亦都係預計由於面臨係艱難嘅同比基數嘅效應咧，山姆每元店咧個收益可能係同上年大致持平嘅啫。咁但係咧沃爾瑪咧呢個美國咧嘅同店銷售咧就預計係增長4.5%，呢個就係得益於超過25%在線嘅銷售嘅增長啦。而關鍵係在於如果第一個季度嘅業績超預期嘅呢一個Walmart 咧就可能會提高全年嘅業績嘅指引啦。咁如果萬一係提升咗嘅話咧，咁就可能個股價會進一步有良好嘅刺激啦。咁但係其實大家都要小心咧，受到油價運費唔確定呢啲咁樣嘅潛在因素咧，管理層其實亦都有可能唔調升全年嘅指引嘅呢個。咁但係當然啦，我哋都要睇翻消費者嗰個趨勢嚟宏觀嗰個情況啦。咁我哋之前亦都有講過啦。喺高通脹同埋油價高企嘅環境之下，其實消費者係傾向尋求性價比高嘅商品，呢個亦都係使Walmart 嘅低價嘅商業模式咧，可能獲得咁多嘅市場份額啦。但係會唔會咧，當油價升到太過離譜到黐晒線嗰陣時咧，就係進一步係連呢一個性價比都冇用啦，因為真係買唔起嘢啦。咁如果咁樣嘅話咧，就會對 Walmart 係有一啲嘅負面嗰個影響啊。咁因此啦，我會對於整體直接了當。即係講咗一個所謂嘅利弊之後咧，咁我就會覺得可能公布業績之後咧，就未必係可以突破到前高位，咁可能有啲回吐咁樣都唔出奇嘅，因為畢竟咧而家有好多美國股票個容錯率都係相當之低嘅可能公布業績麻麻地嘅話咧或者冇乜特別嘅刺激咧，可能回一回落嚟回落嚟先咁樣都唔出奇，咁就我覺得啦，佢個回落咧都係暫時嘅回落嘅啫，整體強勢嘅結構咧仍然都冇改變，咁因此如果係有止落嘅回吐咧，可能係。即係即係我哋叫做開車載客載大家上車咁樣都唔出奇嘅。OK，好啦，我哋今日影片暫時去到呢度啦。如果中意我哋影片嘅朋友仔記得訂閱、留言同埋讚好。咁如果想知道2026年下半年美股嘅宏觀走勢朱 Sir 嘅絕密預測咧，咁記得參加我哋美股新高後全方位攻略2026年下半年關鍵變數研討會。我係朱 Sir，下次再見。